我哋嚟咗呢一間，嚟咗坐低咗咧，就可以見到咧呢一間咧好體貼嘅，佢係有同語言嘅 menu 嘅。咁咧呢一張咧就有韓文同中文啦，咁咧有日文啦，同埋有英文嘅。咁咧我就想食，睇下有咩食先。都好多嘢食喎，但係呢間咧都幾好食嘅。咁我哋轉頭睇下啦，佢哋有得揀呢個咖喱嘅辣度嘅。咁我應該揀啲最入嗰啲啦，因為我唔食辣㗎啦。咁咧仲有湯咧都有人氣湯，可以加啲椰子啊、番茄啊、蝦啊，什麼好多款嘅。咁跟住下邊咧，咁飯咧你就可以加個普通飯啦，200g，跟住你要多啲飯就要加錢啦，或者你少啲飯都得嘅喎，可以減錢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有 topping 可以再加嘅，咁樣就可以慢慢睇啦。係啦，我哋就係咁樣轉頭咧嗌完，再話俾你聽有咩食啦。仲有嘢飲，拉西係咩嚟㗎？唔知咩係拉西。佢教埋你點食啊？拉絲啫嘛，嗰個係啊，呢個咧就係教埋你點食啊。咁咧就係咁食啦，然後咧就將啲飯加落去啦，就食野菜啦，再將個飯倒落去啦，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嗌嘢食先。好，我哋咧今次就我嗌咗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叫做。唔係喎，呢個先啱喎。烤雞，脆皮雞，烤雞嘅咖喱。咁咧我就揀咗蝦湯嘅。咁咧揀蝦湯，咁我個飯咧就係揀小飯嘅150。咁咧就應該試下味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揀咗呢一個蝦絲，揀咗呢個海鮮啊。咁佢都係揀咗蝦湯，都係揀蝦湯啦。咁但係佢呢個咧就佢呢個飯我哋比拼下，佢嗰個就係普通200g，都係唔使加錢嘅200g飯。咁我85g飯咧都係一樣價錢嘅。咁係除非你走飯先係要減錢嘅啫。咁咧就係兩個嘅分別啦。我哋陣間會再試下嘅。好，請你分享下你一個海鮮。一號一辣度中辣，係辣唔辣嘅咧？好輕微嘅辣，但係咧就好濃郁嘅蝦湯嘅。今日個飯軟腍腍好食。佢有啲咩海鮮？有帶子，有青口啦蝦啦，有魷魚啊！個魷魚俾我食咗啲。魷魚、青口蝦。有咩咧？冇啦，好似。蝦有2隻。帶子有2隻，魷魚就1件。個魷魚好好食。好，咁我嗰個咧，好到你烤雞啦，芝士烤雞咁樣，見佢啲芝士咧拉晒絲咁樣。我而家就我揀嘅辣度就係唔辣啦，但係咧我發覺佢飲落去都係有啲嘅辣嘅，但係係可接受嘅。我睇下我啲絲，我啲拉絲好勁。我而家試下呢個烤雞，係咪好似炸雞咁？下先。佢唔脆啊，當然佢撳落去，又係都幾香，好似燒雞啊，有好多蔬菜㗎度。咁我嗰個咧就有都幾4件嘅，我俾咗4件，跟住有鵪鶉蛋啦，有薯仔啦。有粟米啦，有個秋葵嘅，有青椒蘿蔔咁樣，主要就係雞咯。好啦，開餐。好似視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